你係唔使開工係咪啊？紅蝴蝶，你之前同我講你係話要開工嘅，咁樣啊，咁樣點點讚讚，喐下手指頭，點點讚讚，知唔知？熱阿媽都唔認得啊！真係好熱好熱，冇辦法啊！咁嘅天氣，啊，我都想返屋企坐住。12點開工啊？有咁個班嘅咩？12點鐘開工啊？我之前擺攤咧就擺到12點1點鐘都有擺過，而家咧就早市7點零鐘8點鐘就收工噶啦，最遲就捱到9點半。廣東嘅天氣啊，曬人光咁曬啊，成30幾度，係啊，擺攤佢又冇得補貼㗎，老細。你話擺攤有補貼又唔同喎。啊！你話擺攤有高溫補貼嘅唔一樣喎。我主業嗰度有，係啊。我屋企，我鄉下就有種，我媽嗰度就有種，野菊都大把啦。你話係咪？你幫我點點讚讚先得㗎，佢個手啊冇停，咁樣點點讚讚。啊，做乜嘢啊？阿95後，做咩東東？好曬喎，95後，過河啦喎，過河未？好快過河啦喎，好熱好熱，真係熱到媽都冇認得。最怕就呢啲咁嘅天氣啦，你以為啊？前幾日我賣涼茶，我冇賣涼茶。前幾日賣洗碗布啫。啊，我幾時有賣過涼茶？我以前就榨過橙汁啫。幾時賣涼茶啦？啊？冇賣涼茶。過河仲早咧？仲冇河胎咩？開工擺攤啊！收檔啦，老細，家下乜鐘點啦？收工啦，係啊，收工啦，10點鐘噶啦。你以為啊？啱啱上線賣乜鬼羅漢果？你要係咪要我就幫你上咯？你係咪返屋企過河啊？吓，仲係準備3胎啊？95後冇見你出來個？快啲出嚟廣州撈先得㗎！日日揞住喺屋企做乜嘢啊？係嘛？小王子話要講愛情故事個小王子，月底應該都可以過河㗎啦，要過河㗎啦。多謝晒啊，小王子，應該過河啦，我老豆生日啊！邊個帶我去食大魚大肉？我幾時都喺廣州㗎啦，老細。我除咗喺廣州，我仲去咗邊度啊？我就喺廣州踎住啫。係啊，就在廣州踎住啫，去咗邊度？咁你話我去咗邊度啊？你屋企都冇禾割，你順便幫我割差唔多，你就真係啊！增城都大城市啦，又唔係屬於廣州㗎，阿小王子一樣屬於廣州㗎，你又好氣咯，係咪啊？我係叫個靚仔出來，踎喺屋企做乜嘢？佢應該係踎喺屋企搏3胎係咪？係咪啊？95後辛苦你咯，更幾毛，我媽嗰度先幾毛，你又更幾毛，冇乜信喎，我真係冇乜信喎。你大省城嘅喎，你同我講你更幾毛，你吹水你又吹水，你又更幾毛，真係好識吹水你。佢應該有幾胎嘅話，阿95後應該有第3胎係咪啊？95後好正常㗎，真係好正常嘅喎，有幾胎冇出奇嘅喎。你又有幾多個啊？阿小王子，你有幾多個啊？
曬啊，好曬啊，曬人光咁曬。我呢邊算陰涼噶啦，你知嘛？我呢啲兩胎，我都係兩胎啫。你播個三胎嘛？我呢啲老屋啊，算係舊屋啊，算係陰涼噶啦。好似感覺到返去羅定仲熱喎。阿九唔好。